訴我，知唔知我提供咗咩售後啊？7天無理由，仲有順豐包15日保修保價，終身免費保養。呢啲係咩售後啊？傻佬售後咯，真係啊唔傻啊都諗唔出呢一啲售後啊！我真係諗唔到有啲人呢點解會去投訴我？結果係咩呢？佢就話維修嘅時間太長啦。你寄過嚟，我哋會現場維修。嗱，睇下我46年間店就喺度啦。維修完之後呢，又要幫你去電鍍，一嚟一回啊，攞到手啊同新一樣，一條鏈做到你呢個份上，仲嚟投訴嚟直播間同我講咪賣啦，售後得咁耐。哇！你咁鬧售後，我覺得太過分，真係有啲太欺負人啦。我哋呢，藝華我做咗已經46年啦，雖然我粉絲唔多，但係我復購率咧90%以上。一呢係我哋藝華嘅款式咧係對標珠寶級嘅，同出邊嘅話咧普普通通嘅話係真係有可比性。第二嘅話咧就係我哋全部採用竹銀嘅材質，出到外面好睇嘅款式你肯定買唔到竹銀，但係我哋堅持就要做竹銀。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對粉絲嘅承諾，言出必行，所以嘅話咧先有咁多嘅姊妹信任同埋支持。我哋一齊走過2年，未來咧仲有 N 年。之後嘅日子咧，雪梨家藝華一定會不忘初心，死溝服務同埋品質。我要令到雪梨家藝華嘅粉絲咧，每一個帶我哋飾品咧都自信、光芒閃亮。有售後嘅姊妹咧，千祈唔好心急。有售後之前咧，可以對接客服，按照客服嘅提示咧，喺我哋售後嘅貨品入邊貼張小紙條。我相信咧之後嘅話就會好快搞掂噶啦。所以咧買過我哋雪梨家藝華嘅，覺得我哋售後 OK 嘅，支持打支持。